講下即係人生嘅不幸事啊，即係咁。為呢一個不如意事就做一樣嘢做唔到，不幸事就真係好唔夠運嘅嘢，即係咁。我成日睇見，喂，我好多親戚朋友都有好多不幸嘅事件嘅，即係譬如我最近有個朋友咁樣，咁就係即係突然之間咧驗到就係即係末期 cancer， 即係仲有剩翻3個月命。一路成日都即係有呢啲咁嘅嘢發生。第一就係我最見到人哋，我覺得最不忍嘅，當然就係啲細路有事啦。即係有個人好有錢咁，但係即係嗰個個女係有唐氏綜合症。喂，咁呢個就係即係你一路都係勾住你嘅心嘅喎，即係令你覺得即係話，即係唔知點好啊！即係除非你係即係好似你係好想永遠擁有佢啦，即係話嗰啲人就咁樣，佢就永遠唔會離開你。如果唔係咧，即係呢個人就係你一世要照顧佢，即係咁樣樣。係啊，你就到死刻你都非常之唔放心，因為唔知道佢會。所謂遺憾就係呢啲啦。呢啲係咁就或者有自閉症咯。我有唔少朋友有自閉症，即係我嗰啲仔女係有自閉症。咁第二樣就係即係呢個，所以我成日都話，到最後望翻轉頭，就算你事業上冇人哋咁成功，你冇人哋咁有錢，即係咁樣都唔緊要喎。即係神莫大於化道，福莫長於無禍。到最後嚟講，即係少啲呢啲咁嘅嘢，即係冇真係呢啲咁嘅嘢發生，咁你就會覺得即係自己其實已經係即係非常之夠運。咁即係4個仔女咁都係即係，就算係蠢啲都唔緊要啦，都係健康嘅啫，係咪？咁好啦，第二咧就係爸爸媽媽嘅事啦。咁即係咁喺仔女呢方面，我叫夠運啦，即係咁樣。我爸爸媽媽嘅事，咁我爸爸最變咗到現在為止最大嘅不幸就係我係喺即係18歲嗰年即係年初7嘅，我爸爸就死咗，即係咁樣。咁其實嗰陣時我爸爸2個瞓埋一間房嘅。咁我爸爸嗰日就係咳得好犀利，因為佢中過2次風㗎啦，因為嗰陣時唔識食嘢，即係食晒啲膽固醇好高、好嬌高嘅嘢。以前係食死豬肉。係啊，即係其實我爸爸即係開頭細個就唔中意我，其中個原因就話我黑佢，就因為咧喺我出世我滿月嗰日，佢預備去飲擺滿月酒咧，佢又中風，第1次中風。後來咧就係醫翻好，就係咁就後來又即係到我10歲8歲，佢第2次中風，係瑪麗醫院話佢冇得醫㗎，已經係叫佢翻屋企等死咯，即係咁樣。咁結果就係即係出嚟用中醫督針救翻，咁就係咁結果咧就係即係個人就係啲機能就係當然係衰退。咁嗰日其實就係佢係咳得好犀利，叫我去買啲德國嘅咩咳藥水啊，即係黑尿痰翻嚟俾佢飲。飲下半夜起身，佢又咳得好犀利。咁我扶住佢同佢掃痰，咁佢就死咗。咁我走入去我媽咪間房度，我同我媽咪講話：阿媽咪，我講啲嘢俾你聽，你唔好驚。阿爸爸講啱死咗，你而家慢慢起身着衫，我哋就打999報警。咁呢個係最重大嘅即係不幸事件咧，即係已經係即係咁。而家如果講話我哋6兄弟姊妹咁，而家都係即係全部都係個個都係健康存在嘅，即係呢一個係至多就離婚嘅啫，即係咁。咁有1個離婚喎，其他嗰啲 keep 老公好叻喎，真係。個個啲都好犀利㗎，係得1個失敗咗，就俾個老公走 Q 咗去，即係咁樣。咁大家都知道咧，即係嗰陣時我哋影相喺我哋呢度，個個話靚女嗰個 Dorothy， 即係走咗去英國之後咧，佢喺英國之後揾到個男朋友，即係呢個外銷政策係證明成功。即係你嘅姊妹。唔係呢度嗰個，其實有啲人嘅我哋幅相擸到話幾靚女嗰個，我即刻 send 個 SMS 俾佢，你快啲同佢捉住佢結婚啊！喺佢係咪後悔之前。係咪僱員嚟㗎？係啊，嗰啲網友知道係邊個？咁 anyway，咁第3就係自己身體嘅傷殘，即係咁樣樣係。
或者疾病。喂，即係如果你係搞 Q 到即係前面床底啊，或者中風啊，或者跛手跛腳，咁你係點算好咧？即係咁樣係。喂，其實咧，即係自殺即係佔咗好高嘅百分比，就係久病厭世㗎嘛。你不但只係即係你又唔去得街，你又唔去得街，又冇晒你嗰啲生活情趣，困住喺屋企度，然後仲成日捱痛捱苦，咁你就即係終於有日你嘅意志就好弱，就係崩潰咗咯，即係咁樣係。咁即係 Michael Jackson 都有呢一個咁樣嘅問題嘅。Michael Jackson 係一個冇長大到嘅細路仔，其實由頭到尾佢嘅心態都係一個即係細路仔嘅心態，即係咁樣係。咁而係後來係痛苦到不得了咯，即係咁樣係。即係呢個因為風濕同埋皮膚癌，即係咁樣。咁呢一個我哋如果人生遇到不幸事，最重要嗰樣嘢係乜嘢咧？即係咁，最重要嗰樣嘢咧，其實就係即係得一個字可以講，就 acceptance。你要接受呢一樣嘢。如果你一唔接受咧，你就變成咗無限制嘅痛苦噶啦。呢一個係，即係話，喂，我係都覺得即係點解會咁樣？呢個世界太唔公平。點解發生喺我身上？即係咁樣，你唔接受嗰樣嘢咧，佢就係不停看住你嘅，即係好似個鬼魂咁樣，係啊 ，haunting ghost 嚟嘅，你就入咗一個即係等於係壞機一樣嘅，入咗去 loop 噶啦，即係越諗越大鑊噶啦，呢一樣嘢就係，喂，即係我可以咁講啊，固然話呢一個係一種阿 Q 精神，但係你唔能夠冇咗呢種阿 Q 嘅精神。嗰個阿 Q 嘅精神咧，就即係話你一定要去睇下呢個世界上有幾多人係你比你更加不幸嘅先得。如果你唔肯去調翻轉頭去睇下人哋對係幾咁不幸咧，你就冇辦法接受自己嘅不幸噶咯。呢個世界即係我喺呢度即係風蕭蕭講，我呢度好耐冇講過，即係其實就係你睇下呢個世界，喂，即係嗰啲俾地雷炸到嗰啲人啊，喺蘇丹啊，喺埃塞俄比亞嗰啲人係點樣？即係咁樣。咁你唔肯退呢步諗，就算你作為一個中國人生喺香港，已經係一個極大嘅幸運嚟喎。你睇到一個咁不幸中之大幸嚟，係不幸中之大幸嚟嘅咯。你唔接受呢樣嘢，咁呢個冇辦法啦。點解我唔係美國人啫？你咁呢個咁你又冇辦法嘅喎，呢個真係。你明唔明？美國人點解自己唔係奧巴馬咧？係啊，永遠就係咁咯。你要接受到嗰個自己喺呢個世界嘅位置，其實係俾一啲人幸運，當然係俾一啲人不幸。呢一個我以前風蕭蕭講過。即係，但我記得呢2年招股聲中都再冇講過，我經常都有講，喂，你要用呢個態度去睇先得嘅，即係呢個，即係人家乘馬我乘驢，人哋騎住隻高頭大馬，你騎住隻驢仔，仔細思量我不如，諗下點都比唔上嚟隻馬咧，又威又走得快，回頭卻見拉車看，比上不足下有餘，你回頭一睇。嗰個嘢不但止冇得騎，仲要拉住部架車添，你幾嬌大鑊咧？呢個係，即係所以，我哋係要有一個即係呢種咁樣嘅阿 Q 比較阿 Q 嘅精神，同一種肯接受你嘅現狀嘅精神，即係咁樣係。如果唔係咧，人生咧就經常咧都係太過痛苦啦，即係咁樣係。你唔接受一個咁樣嘅相對嘅程度嘅比較，係將不幸作為人生嘅一部分，係實在係難以避免嘅。喺過去，就算我講過我嘅 case 俾大家聽，只係媽媽依然係喺度，仔女冇事，呢個姊妹兄弟姊妹冇事咁樣樣，但係都有無數嘅朋友死咗㗎。你有無數嘅朋友中途就係有啲人。喂，去到而家我呢個年紀就分分鐘就係即係可以得2-3個月命喎，啲人突然之間就一嚟就末期咯，真係。咁你要覺得喂，點解人生就係即係咁無可奈何嘅咧？即係咁樣樣。咁我就只可以咁講咯，即係話你要係
enjoy 緊你自己嘅生存嗰刻咯。有啲嘢係我可以講係阿 Q 嚟嘅，有啲嘢我唔睇，我唔諗。即係如果我一諗到嗰樣嘢，我覺得係會持續地令我唔開心刻咧，我就堅決拒絕去諗，我就堅決拒絕去睇。我一知道咁樣再諗耐或者再睇耐咧，對我只係會造成傷害啊嘛，即係咁樣係。我係唔呢個唔反而係唔面對嘅面對嚟嘅，即係面對嘅唔面對，你知唔知啊？面對現實，知道自己如果再係咁就唔能夠接受現實，所以你就唔再係啊。咁所以咧，你嗰種面對現實嘅方法咧，就堅決去唔面對嗰個現實，即係咩？適度嘅逃避現實啊！適度嘅逃避現實，呢個世界如果冇適度嘅逃避現實咧，你係實在係太過痛苦，即係咁樣係。咁咪咁，其實即係所謂移情作用其中一個嘅，即係都係一個咁機制去令到大家可以過到生活啫。譬如間我哋係睇戲去經歷嗰種不能言傳嘅悲傷，但係同我哋無關。一種感情嘅發泄咯，即係你去睇。我哋崇拜英雄就係喂，原來即係人有可能即係越得過我自己自我做一番偉業，係咪啊？我哋睇悲劇點解會？我始終都覺得，點解睇悲劇嗰陣時，我哋個精神係即係個悲劇係高過喜劇。個意思就係話，佢有個升華嘅作用咯。即係我哋每一個人都其實有有咁嘅本能，但係我哋日常做唔到嘅時候，咪睇戲啊，投射喺個角色入邊咯。即係香港50-60年代好窮刻咧，就好興啲苦情戲嘅。大陸咧而家仲係興苦情戲嘅，韓國又興苦情戲。我都唔明啫，韓國啲人個個都生絕症嘅啫，呢一個係你睇佢啲電視劇啊，真係咁。但係香港人咧就係唔睇㗎啦，呢啲係香港人咧係要睇喜劇嘅，即係逃避係轉咗睇喜劇20年㗎啦，已經係。韓國人有好多家庭係無端白事，即係南北分搞啊要。係好悲情喎，韓國人喐下都自殺。唔係因為佢嗰個國家嘅陰影啊嘛，即係constantly 有個北方嘅威脅，亦都家庭分，即係佢其實南韓而家未定啊嘛，理論上係冇休到戰，好多家庭分離，有過去李承晚嗰陣時至到朴正熙嘅專制，即係呢啲咁嘅歷史嘅情意結咧，我諗要過一兩代啦。其實點解台灣人喺早期嘅時候，即係都有種悲情，就係呢個係一個歷史俾佢嗰個打咗落印落嚟，即係不肯定。到你開始肯定嘅時候，即係用翻你個而家個 theory 就係你可以接受一樣嘢啦嘛。成個群體、成個社會，歷史話俾佢聽係咁嘅，佢唔接受啊嘛，唔接受咪會產生咁嘅嘢咧。成日問點解會係咁咧？係咪啊？咁你咪即係促成咗個改變咯。當你促成咗改變嘅時候，你開始接受。所謂點解一個社會一變革咗之後有種朝氣咧，就係佢覺得今次仲唔搞掂，短暫嚟講佢有信心，係咪？都當然即係現實就好殘酷噶啦。原來即係改朝換代都唔係咁，咁就當然係嗰個即係一個跌翻。如果你唔接受嗰啲不幸咧，佢就會變成一種憤怒嘅。嗰個憤怒咧係令你即係令你係即係燃燒你嘅，其實係即係消耗咯。所以你一定咧係要學識呢一個，即係對呢個不幸時接受同埋向前看嘅，即係唔好 look back 嘅。即係如果你不停去後悔咧，呢個世界係可以無限制咁樣後悔嘅。即係其實有好多種人格嘅變形咧。譬如間我哋講老姑婆咁樣，即係我唔係冇女性啊，即係佢好唔滿意啲嘢，佢表咗老姑婆咧，或者憎人富貴厭民，其實都係咁嘅心態㗎嘛。我有錢嘅人，我又覺得佢係壞人。俾我窮嘅人又驚佢連累，我又睇佢唔起，係咪先？佢根本就係一個好微妙嘅心態。即係你唔可以變咗係憤世嫉俗噶，即係你好酸嘅，即係個人係即係對乜嘢都睇唔在眼嘅。你唔接受你喺呢個社會入邊嘅位置就即係咁樣係。但係你又日日都面對住呢啲嘢，咁幾痛苦啦。即係我個朋友嗰陣時，即係呢個已經死咗啦，有一個死咗嘅朋友，即係咁樣。即係佢講句說話係最好嘅，即係愛嚟呃自己就係。我而家冇錢咩？我唔係冇錢啊，不過冇李嘉誠咁多啫。呢個都好多人有咁講，呢個永遠都啱嘅。你永遠一毫錢都冇，但係當然係冇李嘉誠咁多，係咪？講出嚟非常有身份嘅嘢嚟嘅呢個。有自嘲。咁就係即係
好啦，今日時間差唔多，咁下個禮拜三個安排係點啊？阿近你講講先。將會係阿 Q 仔同埋阿季思傑做嘅節目咯，節目名我就未諗定嘅。係，遲啲就李家豪翻埋嚟就會再加入排。起碼唞個暑先啦，係啊。先減一晚先，減一晚先啦。唔好意思，更正一下，其實個節目阿 Q 仔諗住啊，都係用翻自水太平山，不過係一個新版本嚟嘅咯。有季思傑，暫時有季思傑，即係再過多個禮拜之後，就要加埋李家豪落去，咁個陣容都幾強嘅。咁就有我即係講呢個李嘉誠嘅，即係呢個富可敵國嘅石文嘅咁樣，繼續評論呢個李氏家族即係咁樣係。所以如果大家想繼續聽李嘉誠嘅故事嘅話，咁可以星期三繼續聽翻嘅可以，其實冇咗。係啊，咁就即係尤其是阿 Q 仔，即係講啲世界股同埋講馬係好叻㗎啦，講馬仔好叻㗎啦嚇。咁不過 anyway 冇馬跑即係咁樣。咁啊講多啲經濟同埋政治咯。唔係佢政治都覺得幾好。馬馬桑啊！咁就係好啦，咁就下個禮拜再見啦。拜拜。你講李嘉誠。下星期三晚，蕭若元喺民乾坤陪你談文學論民生。